好開心啊！每次我嚟到呢一間 studio 嘅時候咧，我覺得好 energetic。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個 topic 咧，叫做成功商人。哇，好老土啊，好老土啊！但係我想還原基本步咧，等大家有時咧喺每日衝下衝嘅時候咧，去睇翻自己初心。好啦，咁咧。成功商人啊，今日講成功商人，咁我相信大家咧都應該睇過好多一啲嘅心靈雞湯嘅文章啦，好似例如咩嘢成功人士具備嘅條件啊，成功人士應該做嘅10件事啊，等等等等。但係其實咧呢啲咁嘅文章咧，大家有冇發覺？大家睇完都會OK，下一篇啊正啲嘅，咁樣。咁好啦，但係其實咧今日咧，喺 Hero 分會入邊咧。我哋呢個叫英雄嘅地方，我成日話我你邊個 chapter 嘅我係 hero 嘅。咁其實咧，我係一種好深刻嘅體會。究竟做一個成功嘅商家，應該係要有能力先呢，定係要有勇氣先呢？好啦，我想喺度問下啦，究竟係大家對能力重要定係勇氣重要呢？咁如果大家覺得能力重要嘅，可以俾個1字我；咁如果覺得係勇氣重要嘅，可以俾個2字我。我都想睇下大家意見。都係2字開頭啦。嗱，其實真係嘅。嗱，因為好多時咧，能力固然係重要，即係如果你係奪咁樣嘅，咁其實咩都做唔到。但係咧，勇氣咧先至係行動嘅推動力。好啦，如果一個人啊有能力，但係咧佢係冇膽去做嘅，咁即使咧佢係有幾醒都好咧。都係搞唔掂嘅，都係搞唔掂嘅。好啦，但係相反，一個平庸之輩，即係好似我呢啲咁樣啦，咁咧，但係咧，佢咧有勇氣嘅，有勇氣嘅。咁咧，我相信咧，佢咧就可以喺個事業咧創花一片天。好明顯呢個係朝頭早嘅效應問題啊，導致我撳掣咧係有啲嘢嘅。好啦，我用翻一個 Marvel Hero 嘅例子啦，好似蜘蛛俠做例子。咁其實咧，蜘蛛俠咧係又識噴蜘蛛絲啦，又識爬牆啦。咁其實佢好有能力嘅。但係相反，如果佢係好細膽嘅，又怕死，又驚人會報仇嘅，又驚人俾佢認得出嘅，咁其實佢再醒咧都冇用嘅。好啦，我要講到邊咧？好啦，但係咧，正所謂勇氣呢樣嘢咧，就係唔係天生噶嘛？咁有咩方法令到我哋更加之有勇氣呢？咁其實我咧就覺得個重點咧就係我哋應該要揾多啲有勇氣嘅人同佢傾下偈，見下面。咁喺 Hero 入邊121就最重要啦，因為咧喺 Hero 入邊有呢個121商務交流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了解一啲有勇氣嘅朋友嘅故事。咁咧特別咧係喺 Hero 入邊咧，其實有勇氣嘅會友咧就有如滔滔嘅江水，綿綿不絕嘅。例如好似阿 Thomas 啊、Raymond 啊、Woody 啊、Kit 啊、Bob 啊、Andrew 啊、Kenry 啊，甚至乎最緊要馬 Sir 啊咁樣。佢哋咧都每個人咧都有佢哋好勁嘅有勇氣嘅故事，咁啊值得我哋敬佩嘅。咁所以咧由今日開始咧，我好真誠咁樣希望大家新會又好，舊會又好，咁咧都希望咧做多啲121嘅交流，聽多啲佢哋嘅故仔，咁咧係有勇氣成為真正嘅 hero。好啦，講到呢度嘅時候咧，可能大家咧都有聽過我頭先講嗰個勇氣同埋膽量嘅分別。Hero 就需要勇氣，咁但係其實咧有啲人咧就話喂，唔係，我聽過啲 version 係講能力同埋膽量嘅，點解阿 Terry 你用咗勇氣嘅咁樣？咁其實咧我喺呢個稿交出去俾阿 Heidi 嘅時候咧，喺個群組入邊咧，就其中有位高人咧就話咗俾我聽，其實咧膽量咧同勇氣係唔同嘅。膽量往往咧就係有種俾人感覺咧就係話膽大，然之後就夠沙撲夠膽粗嘅啫。咁但係其實咧呢種膽量純膽量咧係有打死霸就有前冇後嘅感覺。但係勇氣咧就有佢嘅態度，就精神嚟嘅。好啦，咁最後我贈大家一句啦 ：With a great power come with great responsibility, but without barbarians, you can't be a hero。咁啊，希望大家做好嘅好 hero。Thank you， 多謝。好，唔該晒 Terry 啊！